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B。今日有兩樣開心嘢喎。第一樣呢，就係呢間等到我頸都長埋嘅老豬車仔麵終於開張啦。咁根據官方網站所指呢，佢哋而家仲係屬於一個試業嘅性質啦，就會由而家開始去到9月22號，逢星期二休息，每日呢就係11點朝頭早到晏晝5點，現金結賬88折優惠。咁除咗自選車仔麵之外呢，佢哋仲有一啲小食嘅，例如牛腩啊、碗仔翅等等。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呢，可以喺呢度停低睇一睇個 menu 啦。咁與其逐樣送揀，我就索性揀咗佢哋嘅全家福車仔麵，售價係15蚊一碗。餸呢就固定嘅，不過麵底同埋汁水都可以揀。另外仲可以加一啲紅葱頭啊、芫茜等等。我自己就非常之中意芫茜嘅，所以我一定會加嘅。而喺餸嗰方面呢，就有咖喱魚蛋啦、清湯白蘿蔔、黑糖瑞士雞翼、鮑魚仔、滷水豬大腸，同埋原本咧應該仲有一個南乳豬手嘅。咁我唔知佢今日係因為賣晒所以冇俾我啊，抑或可能係漏咗，呢度我就唔係好清楚啦。咁我就希望店鋪嗰方面可以留意下啦。我覺得如果係冇嘅話咧，應該要同客人講一聲。咁而喺麵底方面呢，我就揀咗粗麵，因為我想黐多啲汁啊。因為聽講話佢有一個叫做橋底汁咧，係幾野味幾好食嘅。湯底咧就係分開裝嘅，係一個清湯底嚟嘅。但係呢度咧我就自己真係大懵啦，我唔記得試一試個湯就倒晒落去個麵嗰度，咁搞到咧撈晒啲汁，其實我都試唔到個湯底係咩味。不過食落去咧就食唔到太多味精味嘅，同埋我揀嗰個秘製橋底汁咧，其實係一個甜甜辣辣嘅汁嚟嘅。麵底方面咧，我就揀咗粗麵咧，因為我想黐多啲汁嚟食。咁佢個粗麵底咧都幾有彈性，蛋味都好香，亦都唔會好重嘅鹼水味。蘿蔔冇揀過啦，太多渣，失敗。講笑啫，因為一食呢啲咁嘅麵呢，就即刻令我諗起食神裏邊嘅周星馳。嗱，認真啦，蘿蔔係 OK 嘅，冇渣，清甜，亦都索到汁。咖喱魚蛋彈口，亦都算入味。但係我講過啦，加拿大嘅魚蛋呢係真係麻麻地好食，所以佢呢粒呢都算 OK 嘅。滷水豬大腸夠大嚿，裏邊亦都好肥美，同時間洗得好乾淨，所以唔會有異味。黑糖瑞士雞翼煮得好滑，亦都同時間入味，但係黑糖味呢，我就唔係好食得出啦。新鮮鮑魚仔唔會有腥味，煮嘅時間啱啱好，所以口感一流，你亦都食到少少嘅鮮甜嘅。咁第二樣開心嘅嘢呢，就係終於我原本做嗰間公司呢，叫我翻去翻工啊！謝天謝地啊，真係經過1年半嘅裁員之後呢，終於叫我翻去啦。咁有啲朋友就知我本身係做乜嘢啦。其實呢，我係一間航空公司嘅空中服務員嚟嘅。咁當初開呢一個台嘅其中一個原因呢，就係想拍多一啲唔係本地嘅嘢俾大家睇啦。咁咧，所以嚟緊嘅片呢，如果我有機會，譬如話去到邊度嘅地方，都會拍多一啲比較唔係本地嘅片俾大家睇。但係呢，通常都會同食物有關嘅。咁另外就會再拍一啲譬如話我翻工嘅嘢俾大家睇啦。咁到最後呢，本地嘅餐廳自費試食呢，仍然係會繼續做嘅。呢一樣嘢我係唔會停嘅。跟住落嚟就係一個南乳柱侯牛腩嘅正式，售價係10蚊9毫9。咁份量方面咧，大大細細肥肥瘦瘦加埋大概有10嚿左右啦。我自己本身咧其實都幾中意食南乳嘅，所以見到個餐單上邊有咖喱牛腩同埋南乳咧，我諗都冇諗就揀咗南乳啦。其實另外個原因就係因為咖喱賣晒。牛腩咧有肥有瘦啦，柱侯汁水亦都教得幾香，同時間亦都入味。南乳味咧，我覺得可以再重翻少少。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佢未算係炆得最腍，雖然唔會話食到成口渣，但係咧係可以再腍少少嘅。咁同埋佢個汁水咧其實係算濃味嘅。如果你嗌翻一個白飯嚟襯咧，我覺得就啱啱好啦。咁到最後咧就係呢一個好邪惡嘅頭抽豬油撈飯，售價咧就係3蚊9毫9，佢嘅份量咧大概係有你出邊食嘅2碗白飯咁上下啦。就咁驟眼望落去呢個色水都幾似我喺香港食過嗰啲嘅，面頭再滲咗少少嘅蔥花，用隻匙羹滗落去嘅感覺呢啲飯身都應該係煙韌嘅，同埋粒粒都分明。個豬油飯嘅豬油同埋頭抽嘅份量配搭呢，我覺得係 OK 嘅，因為你唔想落太多豉油，跟住就會搶咗個豬油嘅味道。佢而家呢個份量咧就做到又香又鮮嘅效果，咁但係每一個人要求嘅豬油份量可能都有唔同啦，所以喺香港咧，我記得喺大榮華食嘅時候咧，佢就係俾你自己落嘅，咁但係我自己本人咧覺得佢呢度撈嘅份量係 OK 嘅，咁如果你係中意鹹啲或者冇咁鹹嘅，或者你可以同個餐廳講一聲嘅。整體嚟講咧，其實佢嘅味道都 OK 嘅，因為佢做到夠濃同埋夠邪惡啊。
咁另外嚟計，其實本身呢啲就係一啲街邊嘅小食啦，你唔可以 expect 有一啲大酒樓嘅質素。咁我覺得如果話好多時味道上嘅差距呢，其實好多時就係欠缺咗風味。咁當然呢個係我自己嘅個人見解啫。咁而價錢方面呢，當然唔會係好平啦，因為佢始終係上咗鋪，但係我覺得係合理嘅。咁另外就係我覺得喺多倫多可以食翻一啲香港嘅味道呢，其實我已經覺得好幸福好開心㗎啦。咁好啦，今日條影片就嚟到呢度先啦，多謝晒大家收睇。如果係中意我個視頻呢，就記住訂閱、讚好、留言同埋分享咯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